謝料味。正喎，好眼瞓啊！哇，好攰啊！爸爸，我哋坐架9人 van 係咩玩法？OK，let's go。你係日本啊 ，BB。一片混亂。而家係溫哥華時間嘅11點幾喎，日本時間3點幾。呢位仁兄已經瞓醒啦，好似好翻好多咯。我哋以最混亂嘅狀態做個 room tour， 人哋嗰啲琴晚真係太光。喺呢邊咧就有個廚房啦，有張飯台啦，飯台已經睇唔到係一張飯台。咁呢邊咧有2張床喺度，主要係俾 Joey 瞓嘅。咁張床隔離咧，呢度就有個榻榻米，榻榻米都係俾 Joey 瞓嘅。佢好攰。係咯，繼續瞓，睇下佢而家都係。不過你要飲。成隻兔仔都係口水味。好臭啊！幾碌啊！而家係朝早6點鐘，阿仔仲瞓緊，我哋勁飽肚餓，落樓下揾便利店買啲嘢食。清新嘅空氣啊！一行出嚟，右邊就係羅神啊！正啊！好多個鐘好食嘢啊！全部都想要，麵包都好吸引。戰利品第一注，呢個吞拿魚 mayonnaise 吞拿魚，好幸福。我好耐冇食過呢啲包好正，唔使去築地啦。係送麵喎。哎，係喎，呢個係同東京 design 專門學校合作嘅葱拉麵，哇，好得意嘅喎，佢嗰個質地。蟹面哦。葱，有啲唔識葱嘅人見到呢度有恐懼。哇！葱！哇！咁即係呢個唔係葱啦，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味粉，雞油嚟嘅喂。雞油。哇！邊度？呢個。我有包雞特喺度。製雞油啊！哦。哇！魚介咖喱麵，呢個係咩啊？煎魚同青魚。煎魚、青魚一齊整嘅。好正。兩邊一齊開。兩邊夾住佢穩陣啲可能。咁樣。係咪啊？其實可能係。差唔多。衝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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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明明就係朝頭早。係啦。好似食宵夜咁。哇！勁香葱味咯。哇！係喎，係喎，好香喎。
葱油、雞油啊！雞葱油，哇！喂，直情係咧，嗰哦係喎啲白色嗰啲雞油嚟啊！哇真正雞油啊！哇！掂啊！點啊！呢度啊！點啊！試食。成口都係葱，葱味濃啊喂！葱味濃，試下味先。到撈啊！邊個好食啲？邊個哇！好食啲？我覺得呢個仲正喎。係咪？因為野味呢個宵夜一流。好瞓啊 B，好瞓啊，定頭咩料啊？你喺日本啊？知唔知啊？搭咗成日飛機，又 jet lag 係咪啊？又唔舒服，飲奶奶有冇啊？沖奶奶俾你飲啊！差唔多夠鐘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終於要出嚟啦！我哋去飲咖啡，行街、行街，食嘢。睇下呢條友仔，喂，會唔會太熱咧？其實都有啲熱喎。有啲熱。陣間同佢除咗件褸先。好啊！哇！我哋嚟咗7樓呢度，0101嚟嘅呢度。好正喎！哇！淨係望呢啲都好想食喎。因為隔離係咁係。喂，睇下蘇士嗰度先啊，前面有。都可以啊。不如蘇啊，得唔得？哇！我哋而家去咗一間0107樓嘅食壽司嘅鋪頭，佢啱啱開鋪，冇乜人，即刻衝入嚟。你喺邊個？你喺邊係個？上邊嗰個係我喺呢個。好靚，其實好似差唔多。喂，好平啊！係最貴都係2500幾。我食咗最貴嗰個25蚊可以食，好大都25啫嘛，即係個價錢。喂呀，都話你乾炒牛河都20蚊。咪係咯。哇！有個白飯魚嘅。係喎，我多咗呢個啊，就係。都好哇！呢個咁樣撳嘅嚇，啱啱好咁樣出嚟。幾好喎，呢個幾正係咯，有冇得買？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食べたい。反轉嚿壽司。是鬼難。通常咧喺加拿大食嗰啲壽司咧，啲魚咧咪凍到黐線嘅。阿晶我哋。多少錢？我咬咗好多啖嘅係蟹肉，好 OK。哇！嗰個 cream 勁好味。呢度全部都係啲上咗年紀嘅人。都其實食得嘅蒸蛋。夠啦，唔好食咁飽，可以食嘅。我哋食咗6000幾嘅。佢攞架車仔好喎。哇！呢度勁正喎，有排買喎。哇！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正過加拿大嗰啲喎，邊有呢啲咩雞粥咁樣食㗎？我冇見過咯。係咯，勁多嘢食啊！你我頭先開個戶仔，佢拒絕我啦已經。喺度相見。Hello。大嚿喎，但係佢大幾多啊？有啊，18大一個盒。打皮咁細喎個樣。下車。差唔多曬，大嚿啲啊，大嚿啲啊，好得意啊！家仔花嚟喎。係啊，佢呢個係人都係啊。做便利人。係啦，好冇反應。好冇啊！哎呀，搞咩啊？挑戰，Go Go Go！越級挑戰各級。已經食緊包包啦，我要食
Sky Tree 我哋咪真係望到。我哋咪包咗兩邊，即係冇人肯坐我哋隔離。咁啊係。偷雞食堂第2晚。第一集係今朝喎，我哋幾點出去？11點幾出去11點幾。跟住咧9點幾翻嚟，我淨係行咗一個3層。我哋去咗食壽司，今朝都幾正。我哋又食壽司，食完飯咁都要行個超市。喂，好幾錢啊呢個？睇下呢個1380 yen，但係仲有7折，因為我哋夜晚係966啊，966 yen。哇！仲海膽添，7折原油546 yen。呢個唔係話撈個山藥食啊？係喎，山藥可以撈個白飯食。但係真係喺度煮飯唔係嘛？係咯。冇搞呢個嘢，我哋嚟呢度就係為咗避開煮飯。再見啦。拜拜。冇事。